Hello，我哋 VHK Channel，我哋係一個探討 BDSM 同自我嘅頻道啦。我係哈姆，我係丁丁，我哋今日會講主奴關係啦。咁會有一主多奴，咁其實我哋好少聽到一奴多主嘅。有啊，我有試過去個活動呢，就有一個女仔啦，之後呢，有兩個外國人喺度，好似啲小朋友咁樣喺度鬧交。即係嗰兩個好似係佢個 partner 同埋所謂嘅 dom 嚟嘅。之後呢，就喺度食飯啫喎，又見到佢哋喺度呢，真係兩個成年人嚟嘅喎，但係佢哋喺度呢，揼對方，又無聊喎，喺度你幾歲我幾歲嗰種咁樣嘅質素嘅鬧交。譬如我見到有啲人係一奴多主呢，可能係一個係男朋友，一個係 BDSM 關係嘅人啦。咁有啲人咧會雕好咗，就話大家盡量都唔好喺同一個場合，如果唔係就會有少少問題咁樣嘅。我哋都有見過另一個係有譬如兩個 dom 一個奴嘅，即係一個十嘅情況啦。其實我覺得三方都夠成熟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嘅。即係如果佢有兩個 dom，其實係啲冇咁 commit 嘅 play 關係嚟啫嘛。其實或者係某啲時段或者某啲場合，所以佢哋都分配好啦。其實如果係成熟嘅話，咁如果係喺呢個 play party 嘅場合呢，即係點啊？play party 有兩個，咁咪佢分配好咪冇事咯。咁佢都要陪一個㗎。自己冚啦，又要打個交先得啊！咁咪唔係成年人咯。咁所以其實雕好就應該冇問題嘅。係咯，就話咯。真係要睇下佢哋嘅關係喎，因為你未必你就算雕好咗啦，但係你會唔會舒適去見到你個 partner 同另一個 dom 玩？我覺得成年人都有兩個程度嘅，咁有啲可能真係介意，但係佢都唔會出聲。即係會去到咧咁樣鬧交程度，即係兩個都好幼稚先會做。佢覺得有問題，但係唔出聲，忍住都有問題㗎。都係嘅，咁啊最好你就講好啦。我都係話兩個幾個程度，我又唔係話佢就係啱咁樣。我哋暫時好似未見過三方都相處得好融洽嘅一個十兩個 dom 嘅。如果有介紹俾我哋識，我哋都想講到未見過，好似好孤陋寡聞。我覺得應該係有嘅，其實都難嘅，又咁講。反而一個 dom 兩個十呢，就會容易啲操控啲嘅。都唔會㗎，又係話成日都係呢個喺度，嗰個又唔可以喺度啊咁樣咯，又要喺度爭寵咁樣咯。有時好啲咪係可能佢兩個 bottom 都係朋友咁樣咯。之後就變成唔係朋友啦。唔係有成為朋友嘅關係嘅，因為呢個題目呢，我上網揾咗啲資料啊，或者啲 case 啊，有例子嘅。佢哋就通常有啲就話其實佢哋好似一個係個 dom 係一個大家庭嘅核心咁樣咯。你有時上網即係喺網上面會睇到咁樣咯，因為其實我覺得喺香港上邊呢，慣性好少會做呢樣嘢啊，即係佢因為佢好跟情侶關係嗰個做法嗰個框架，所以就佢哋好難會接受到呢樣嘢咯。但係其實我覺得 make sense 嘅，可以係。我覺得就算呢，即係 open mind 啲嘅人，始終你個關係入邊，你就算一對一，你都會有唔安全感啊、妒忌啊、唔信任呢啲嘢。其實我覺得唔安全感係無敵嘅，你只要有呢，其實個數量係限制唔到你個不安感。係啊，但係呢，我覺得係一對一已經係有少少麻煩啦。但係你仲要係，譬如三個人，你就係三個人嘅諗法喎。都係複雜咗嘅，如果你真係 handle 唔到。同埋有時又因為自己嘅不安，佢唔會講出嚟㗎嘛，有啲嘢。係嘅。即係例如話，我同我個 dom 係雕好咗，我哋係open relationship 或者係有其他關係嘅。咁如果我突然間同個 dom 講，我覺得唔舒服，咁但係可能個 dom 佢都唔理解㗎嘛，因為佢哋雕好咗啦嘛。咁但係佢有責任理解嘅，因為佢哋要坐喺度傾咯，其實。但係首先要係佢自己舒適講出嚟先咯。但係我講白啲啦，通常係嗰啲 dom 呢，佢就會避咯，之後就唔答咯，避開佢咯，所以先有問題咯。如果佢真係坐喺度講，我覺得一係就繼續個關係咯，一係就解決咗佢咯。其實可能係冇諗過，即係嗱，傾係一件事啦，實行係一件事啦。實行嘅時候，你冇諗住唔係童話式咁樣㗎嘛？我覺得係其中有個人知道其實唔係童話式咯，但係佢冇講晒嗰件事係點樣咯。有時咁有啲呢個情況係全心欺騙嚟㗎喎。呢啲個案見唔少啦。咁但係佢唔會講明㗎，即係呢最好嘅大話就係佢唔講出嚟，但係等你誤會啊嘛，咁你就會你幫佢講佢嘅大話啦咁。即係總之做咗先，睇下發生咩事啦。佢可能會知道其實講清楚係可以話一係唔啱停咗佢個關係。一係你就要付出更多，去令到大家都開心。但係佢可能佢兩樣都唔使做，唔想做，咁佢咪會避咯咁樣咯。但係即係如果你講清楚呢，有啲嘢你知道可以講清楚，你預示到嘅。有時你就係、你其實都唔知點樣 handle 咯。有時我哋呢會叫嗰啲
幾個伴侶嗰啲人呢，叫做時間管理大師啊嘛。但係其實佢唔係多時間，而係佢係呃咗人哋啲時間咁咯。即係點樣呃咗人哋啲時間？即係話佢避開嗰啲要諗嘅問題，咁樣佢就唔付出更多，或者唔付出更多時間，或者根本就唔解決咗你個 partner 個問題，但係佢又維持住可能多個伴侶咁樣嘅 situation。佢哋就會壓住佢咯，係啊，壓住先咯。係啊，所以佢咪多時間咯，因為佢唔使付出啊嘛。但係最尾通常有啲可能啲 bottom 或者十係我哋啲朋友呢，嗯，佢哋又唔可以同個 dom 講啦，只可以佢自己屈埋唔開心咯。即係如果我交啲我唔講呢，就係啊，其實佢哋誤會啊。咁但係實際上其實好多時就係有個人操控咗啲嘢咯，咁樣咯。係啊，同埋呢，因為佢操控呢，即係頭先講到話，可能有啲 bottom 或者十佢哋唔講唔同個 dom 出聲嘅。但係其實有啲情況呢，係明知其實個 dom 係知道有事，但係呢，佢會有少少操控，就係話會令到個十以為佢自己有問題。因為其實個 bottom line 係即係如果有人唔開心，你真係要解決咗個問題啊嘛。其實你好多呢啲個案其實都係無視咗個問題，或者真係唔去重視，咁先會越嚟越深咁樣。係啊，同埋佢哋有時會推卸個責任落個 bottom 度，話係你諗太多，之後係你安全感唔夠。你明眼人或者第三者睇咧，一睇就知其實係嗰個一回事咁樣。嗰個佢哋兩個雙方之間嗰個結呢，其實其他人解唔到啊，因為呢，一來唔方便同佢講佢個 dom 啲嘢啦。你未必說服到佢得到，因為佢喺一個 situation 裏邊啊嘛。係啊，因為佢相信咗啊嘛。啊見過最尾解到嗰個結嘅原因就係、佢終於頂唔順啦，或者係個 dom 都頂唔順啦。咁、唯一就係咁嘅解決方法咯，好多時。咁你個案係點樣呢？我呢就揾咗3個案。嗱，有一個人呢，佢就話，咁佢就係一個新人嚟嘅，咁佢啱前2-3個月先加入呢個圈子啦，佢仲係一個好新手嘅摸索階段。目前呢，佢嘅主人已經有3個爐㗎啦。原先呢係話有單一都有多人一齊調教嘅情況。即係佢係喺嗰個佢個 partner 有幾個伴侶嘅狀態下，佢進入呢段關係嘅咁樣。係啦，佢就係第4個啦。OK，明。然後呢，咁我喺一開始嘅時候都有表明調教可以接受嘅，都可以同其他嘅爐有一段朋友嘅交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接受到多人調教同埋性交啦。咁我個主人都話好嘅。只係佢覺得我能夠慢慢往呢個方向進發。咁呢個佢自己心態上有問題喎，諗住握住個契約先，之後再去扭轉對方。其實佢好似唔係好尊重嗰個對方目前嘅關係喎，亦都唔尊重嗰個對方目前有嘅 partner 喎。因為嗰個人目前有嘅 partner 其實係即係你假設佢哋已經好穩定啦，咁但係你想去放棄佢嗰啲既有嘅關係，淨係揀呢一個。唔係，可能你誤會咗。嗱，佢呢個人係一個十嚟嘅，即係或者爐嚟嘅 bottom 嚟嘅。佢就係講佢主人已經有3個爐㗎啦。咁佢同佢主人丟嘅時候呢，佢就話：我可以接受單一嘅調教，同埋同其他嘅爐做朋友。即係佢唔係佢話，即係總之唔係同場同其他人一齊調教。係同唔同場嘅問題。係啦，佢可以分開嘅。即係佢唔介意佢哋係存在同埋仲有關係嘅，只不過唔係同一個場合。佢都可以同佢哋做朋友嘅。咁我誤會咗。咁呢，但係佢個即係佢同咗佢個主人就講呢件事啦。咁佢主人話：咁都話好嘅。但係佢個主人就覺得呢個 bottom 就可以慢慢往呢個方向前進。咁係我頭先諗個 situation 嘅調轉喎。係啦，調轉咗。我原本就係新手，所有嘅指令對我嚟講呢都係新挑戰。而家又要加多人調教，好幾次自己獨自崩潰，覺得已經瀕臨自己嘅底線邊緣。我係好願意認識其他爐做朋友嘅，但係而家呢一股壓力呢，完全連要見到其他人內心都漸漸喺度排斥。原本每日都好快樂執行主人俾我嘅指令同任務嘅時候呢，都悶悶不樂，提唔起勁去做啦。想請問我應該再同我主人多啲溝通啊，定係忍痛結束而家呢一段關係呢？咁我而家因為唔係見住咗當事人啦，我又問唔到點解佢仲唔走咁樣，因為其實都唔係佢想要嘅嘢啦。唔係嘅，我覺得呢，其實佢個主人唔好繼續 push 佢，其實冇問題嘅。因為佢係接受到佢有其他關係，但係佢只不過接受唔到同其他人一齊調教啫嘛。咁但係佢而家面對緊呢個人就係會 push 啊嘛。呢個人呢，就係話佢個主人都有表明過佢好重視多人呢一 part 嘅。
但係佢一早係 agree 咗係會分開玩㗎嘛。係啊，即係佢頭先都講，但係佢個主人覺得佢可以向呢個方面前進。嗱呢啲我又聞到味道啊，咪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啲 situation 咯。好明顯，我覺得呢個主人其實係佢心裏邊有數，佢只不過係操作到佢想去為佢而屈服啫嘛。但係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唔尊重對方意願。係啊，同埋佢承接唔到，即係我當呢個女仔啦，佢承接唔到呢個女仔嘅嘢啊嘛。本身呢個女仔係一個好新嘅人。你頭先講係承接唔到，但係我覺得佢係差啲，佢係冇動機去承接啊。都係嘅，係咯，所以其實呢個係個 Dom 好有問題啊。即係佢最尾個問題就係話佢應該係同佢主人溝通多啲，定係忍痛結束？我會覺得係忍痛結束咯。因為佢似係個 situation，佢係都說服唔到佢個主人係做第呢樣嘢㗎啦。同埋佢個主人呢，我覺得佢有少少呃佢呢，就係佢一個新人，佢淨係接觸咗2-3個月。我呢個係 consent 上面嘅知識唔對等。係啊，一個知得多好多，一個知得冇咁多咁樣。即係好明顯嗱，如果佢個主人係有咁多個關係㗎啦，一段時間㗎啦，其實佢個經驗真係多過佢好多咯。係啊，咁你就要俾翻適當嘅資訊去做翻喺佢個情況合理嘅判斷咯。但係呢個而家就唔係咯。係啊，佢而家淨係想 shake 到佢可以多人調教，同埋可以轉變咗呢個人啫嘛。係，呢個係動機上嘅問題，係解決唔到嘅，即係要斷嘅呢個其實已經。係啊係啊，咁呢個我哋就 close 咗呢個 file 啦。咁我有第二個啦，第二個呢，就係話我相信佢可能係男仔嚟嘅。哦。咁呢，佢就話：我經歷咗生命第一次嘅主奴體驗，雖然為期只有半年，剛剛好啦，聖水啦、3P 啦、拍片啦、靈藥等等嘅。都令到我興奮到不行，仲有好多嘢想嘗試，但已經冇機會啦。因為發現自己係個冇辦法同人分享個主人，將主人借俾別人嘅奴，就算俾咗出去呢，自己都希望係最重要嗰一個。到而家都係會發噩夢，咁樣呢，係表示我太過香草，定係我係一個唔合格嘅奴呢？對主人嘅獨佔欲係咪太強？佢想要係1對1，其實佢應該尊重佢想要嘅嘢嘅。同埋我覺得佢個心態有少少得意嘅，就係佢會用個字就係我將個主人借俾第二個奴。大家會話個主人唔係真正擁有個奴，唔係個主人嘅所有物啦。有啲喺 play 上面嘅講法會咁講啦，但係實際上我哋出翻人與人嘅相處，或者係一個做緊商討嗰個過程，你唔會覺得佢係擁有你擁有佢噶嘛？但係同時點解10會擁有個 Dom 呢？咁樣你個 Dom 唔擁有個10講唔通，咁個10擁有個 Dom 都講唔通啊！咁點解佢要限制一啲佢自己個人想做嘅嘢呢？嗱，如果喺呢個 technical 上呢，大家係確認咗關係嘅，確認咗關係算唔算係擁有某啲嘢呢？但係佢係傾好咗話大家要1對1，佢冇講佢咪大家要1對1喎。佢冇講1對1嘅。係啊，咁所以我唔知道。我相信佢哋 deal 嘅時候應該係可以同人玩嘅。所以佢先至話去借個主人俾其他人。咁你就咪借啦，佢都冇擁有嗰樣嘢，佢點借啫？呢啲呢，其實呢，東方嘅2個人嘅關係呢，好中意呢。明明一開始唔係應承咁呢，我企圖慢慢熬到去成為我想要個樣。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好差嘅，其實。都係嘅，但係會唔會其實有個狀況就係佢哋傾嘅時候呢，頭先都講話其實傾還傾，實行還實行。你實行嘅時候你可能未必接受到㗎嘛？點解你講嗰句嘢嗰時好似好有道理，但係我又完全唔能夠認同。傾還傾，實行還實行。你傾嗰時就係傾實行嘅嘢㗎嘛？我講緊就例如傾同實行係2樣嘢嚟嘅，即係我唔係講話佢哋唔應該咁樣做，而係講緊你傾嘅時候，你以為你接受到啊？哦。因為你唔知道你自己想要啲乜同唔想要啲乜，但係當你實行嘅時候，你就知道自己唔想要啲咩。咦？咁我會話係傾嗰時傾得唔好。嗱，我覺得咁嘅，我相信人性本善嘅，所以我會贊成實行唔 work 之後呢，就再協商嘅，你再調整咯。唔係，咁呢個都係個方法，啱嘅。係啊，講得啱嘅。係啊，因為你以為你接受到啫嘛。係你傾嗰時真係未必知道晒。有時呢，我覺得傾嘅時候呢，係你唔多唔少會俾其他人影響到嘅。咁但係詳情就要聽下丁丁嗰個 set 文啊，就係你傾嗰時要知道自己有足夠嘅 capacity，我中文點講？哦，即係知情同意嗰個 set。係啊，咁你要知道自己承載量啊，自己真係有能力，知道自己係真係想要嗰樣嘢。但係呢個 situation 就好明顯唔係啦。咁人總係好多時係喺犯錯中學習。係嘅，咁我都明嘅，咯就係咁咯。咁再傾咯，其實要。係啊，咁佢最尾問咗個問題嘅。佢就話係咪表示我太香草，定係我係一個唔合格嘅奴，對主人嘅佔有欲太強？
點解佢問嗰兩個問題都唔係嗰個問題嗰個根本所在？佢求其揾咗兩個答案，但係嗰兩個答案都嗱，你係咪香草唔係問題嘅，你可以係香草，又可以唔係香草。我覺得係你有佔有欲強，都係你嘅個人喜好，所以係一定啱嘅。但係你冇傾好就係個問題咯。所以嗰兩個問題都唔係問題。我覺得佢問呢個問題呢，好似都好怪責自己嘅。怪責自己啊？係，即係因為佢係問啊，係咪我係一個唔合格嘅奴，定係我對我嘅主人佔有欲係咪太強？我個人比較 mean，我會好似玻璃咁睇透佢啊！我覺得呢。我覺得呢，佢係想揾藉口，佢係想呢個 situation 呢，佢想個諗法好似佢係佢咁啊，但係實際上係佢冇諗清楚自己想要啲咩，就去嗰件事咁樣咯。你都話佢傾嗰陣時，佢係預咗其實係嗰一對一關係噶嘛，但係佢後來想係啊嘛。佢新人嚟嘅。咁但係我會話佢傾好咗又冇問題咯。但係我係想講，其實佢個佔有欲可以好強啊，因為係佢個人嘢嚟噶嘛，咁一定啱噶啦。你係要揾啱自己嘅嘢啊嘛，但係佢而家呢，係因為傾嗰個狀況，可能佢太想要嗰個關係啦，所以佢無視咗自己想要嘅嘢，就一嘢跳入個關係度。咁呢，就一係自己妥協，一係就咬到人哋變成你想要嘢。咁但係其實兩個 situation 都唔好。呢係咪叫咬當治療嗰啲啊？咬直治療啲 friend。你可以咁講嘅，你可以依家定義呢個就叫做咬當治療。咬當治療。頭先之前個 case 就係咬實治療咁樣。唔係，所以佢想假設嗰兩個 situation 都唔係佢嗰個問題個真正出問題嘅地方。真正出問題嘅地方就係好倉促咁想要嗰個關係。可能佢想得太好咯，因為佢本來佢傾唔係咁樣嘛，但係佢想後來佢全都要啊嘛。不過通常第一次進入 BDSM 關係嘅人都想得太美好嘅。都係嘅，其實係啊，通常就係即係我有時會覺得大家太浪漫化，跟住就會諗啊，好似童話公主即係有個 happy ending 咁樣嘅。我覺得你要想要幾多幸福，你就要付出幾多努力啊，付出幾多真誠咯，就唔可以全心欺騙咯。其實即係你明明你唔係覺得咁，你後來你想將佢變成另一樣嘢，其實某程度上你可以話係全心欺騙㗎嘛。其實我唔講嗰啲騙子先啦，我當係呢啲唔係好清楚自己想要咩嘅人，咁佢付出嘅真誠同努力就係佢當刻最大嘅真誠同努力啊嘛。但係點知原來係可能佢係諗錯咗或者唔夠。咁我唔追擊啦呢度。你睇下我個人幾善良。我決定唔追擊。係我發覺我同你個取向係唔同嘅。你係咪人性本惡嗰啲人嚟㗎？我覺得人真誠係好緊要嘅咁樣。但係好恐怖，頭先你講一句，我可以當佢玻璃咁睇透。唔係咁，但係真係啊嘛，因為你個事實上都唔係呢兩個原因，佢係都要提呢兩個原因。佢話 A 同 B，但係其實 A 同 B 都唔係。都係嘅。係啊，都係你個 conclusion 啦，我唔再去啦。嗱，咁我哋呢個又 close 咗佢啦。我之前呢，有呢個丁夫人信箱啊。好勁啊你！唔係，我覺得咧，如果呢個如果俾你咧，應該叫咩？蝦先生信箱㗎嘛。你係蝴蝶丁夫人啊嘛？咩叫蝴蝶丁夫人啊？你係嗰個 app 度啊嘛？佢嘅丁夫人。哦，我覺得丁夫人信箱係遍及好多唔同。哦，所有都有㗎。我以為你淨係喺嗰個 app 度丁夫人添。唔係㗎，我 IG 啊或者其他都地方都有㗎。好勁喎！但係我而家冇啦，因為我好攰。OK。我受夠啦，冇啦而家。跟住咧，第三個係。佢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佢係一個文章嚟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經典嚟嘅。哦，你聽下。洗耳恭聽。我唔知喺邊一個 part 套租開始咯。高。係，咁佢就話，唔好意思，我要撚下把聲先。點解話一主多勞係必然嘅呢？SM 嘅精髓體現男尊女卑、主奴之間唔平等嘅關係。佢仲要講咗男尊女卑，即係定義咗男女㗎咯喎。奴嘅一切都係主人賜予嘅。奴對主人更多嘅係奉獻。既然你已經臣服於主人，咁談何要求主人專一呢？我呢個係嗰啲思覺失調當嚟喎。唔通主人收奴要向你申請，要得到你嘅批准？呢一種邏輯係根本站唔住腳嘅。要求主人專一，講明奴對主人仲有強烈嘅佔有欲，唔知足、唔自信、怕失去，不知足者易心累。不自信者何來魅力？冇得到又談何失去？呢度佢係，我覺得呢，其實呢個世界好多呢啲當，我會叫佢做偽當。呢個其實我想另外偽康啲 friend 嚟嘅。偽當就係佢哋會講一半啱嘅嘢。啊！即係話你頭先講嗰堆嘢呢，喺個 play 裏邊係啱嘅，
但係佢傾嗰陣時就完全唔啱。咁但係呢，佢就將傾嗰陣時同埋 play 嗰陣時將佢混淆 mix 埋一齊，因為你傾嗰陣時你係兩個都係人。而且你係唔係擁有對方嘅？但係你 play 嗰時就可能係有咁嘅 agreement 嘅。BDSM 咧好多時都係咁嘅，即係咧，因為我哋傾嘅時候，我當我叫呢個做現實啦。play 嘅時候係一個場景啦。佢哋好容易或者好中意將兩樣嘢混埋一齊。喺現實中，大家喺度丟緊或者傾緊嘅時候呢，佢就會覺得我哋喺度調緊情，我哋係玩緊。呢個又係東方人嘅劣根性啦，中意不明確。呢個不明確就嚴重危害咗到呢個 consent 嘅正當性咁樣。唔知佢哋係俾嗰啲分泌影響咗啊，定係點樣喎？唔係，我覺得係文化，因為呢，佢好多人都好中意。有啲嘢唔清楚，咁我就可以拗啦，好似頭先咁，或者係到個 situation 嚟嗰陣時，我講對我方便過一個 situation。跳嚟跳去咯，佢哋會。係啦，就係咁樣咯。彈出彈入喎。係啊，彈。但係其實呢，最尾呢，你好易受害嘅，因為其實你未必係最聰明嗰個嘛，你可能會因為個不明確就會俾人屈咗去一啲明明我唔想幾個人一齊玩，就變咗我就要接受呢樣嘢啊，或者我要離開呢個關係啊，咁樣個 situation。啱啊，睇下係最尾邊個講嘢講得叻啫嘛。係啊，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建議係成年人對成年人，大家都攞到快樂嘅 play 嚟嘅，而唔係互相欺騙嘅 play 嚟嘅。係啊。我打斷咗你個精彩場面。係，我又要諗翻把聲先。我讀到邊？睇下先。好，有啲 S 會話我只收一個爐。其實呢一句話真實嘅含義係你做好，主人就係得你一個爐；你做得唔好就走人。一主一爐係建立喺你自己嘅身上，而唔係你主人嘅承諾。諸多嘅 M 卻不明其道。即係點啊？即係佢做得好，你就唔收更多咁樣。係啊，即係佢有少少前後矛盾佢，但係佢又話要收好多咁樣。佢話嗰啲人話我淨係收一個爐啫，但係呢個含義就係話如果你做得唔好呢，我就收其他辣咁樣。我即係話其實佢就唔會咁講嘢嘅，咁樣佢想講。唔知啊，跟住唔好再對一主多爐耿耿於懷啦。問題根本唔在於主人有第二啲爐，有幾多爐，而係一個 S 對 SM 嘅認知、掌控對爐嘅感覺同埋多爐嘅協調性。唔好企圖越界，妻子都未必睇得住個老公，結婚證都唔係免死金牌，更何況係爐。其實我成日都唔知道，其實因為對我嚟講呢啲呢就好離譜啊。其實係咪有人 buy 呢啲咁嘅講法？我諗始終呢啲人寫到一篇嘢啦，或者有啲新人佢未接觸過呢樣嘢，佢好想揾一個成日佢哋話有一個導師或者有人街住佢。咁呢啲人呢，佢就有一個權威性喺度啊！即係雖然可能佢根本冇玩過嘅呢條友。嗱，即係對 BDSM 有興趣，千祈唔好俾人教你點樣做你真正嘅愛好，唔好信奉咁多呢啲咁嘅神棍咁樣。但係當冇自信或者未接觸過嘅時候呢，佢哋好容易俾人影響嘅。即係你喺個大海度救生圈，你點都會捉住先㗎啦。其實呢，真係自己嘅決定，自己嘅嘢要自己做決定，唔好交俾人哋。好難㗎呢件事，師傅。好，繼續。尤其是呢，仲要好多人呢，你一入圈就即刻問你你知唔知咩叫 BDSM 啊？你知唔知咩叫 consent 啊？即係總之你一入圈嘅時候呢，佢哋好多人就會答一堆嗰啲專業名詞俾你。係啊。你會有少少會懷疑自己其實我係咪唔識？其實嗰啲字係應該服務你，其實係嗰啲字要認識你，唔係你要認識嗰啲字。你可以攞個框架嚟知道自己點樣安全去玩嗰件事嘅。但係其實嗰啲字唔係用嚟限制自己咯，其實。同埋好多時我自己覺得其實即係我會話嗰啲係技巧啦，或者係一啲專業名詞啦。但係其實你個人品係重要過技巧好多噶嘛。你可以識好多所謂嗰啲名詞，咩叫 consent，咩叫尊重。戴好個頭盔先，兩樣都咁重要。佢有啲人係可以答一大堆嘢出嚟話佢自己好識嘅，但係佢根本就係個口講啫嘛。啱嘅。完㗎，你個無敵長文。個長文未完嘅，佢仲有一段仔。但係你就唔想再讀啦？唔係，我覺得佢呢段文真係好應該要讀。咁我讀埋佢啦。如果 S 以工作忙等等諸多理由委託呢， M 就要考慮你係咪做好咗啦？係咪令到你嘅主人滿意？要學識得取捨，學識得放棄，愚忠並唔係好事。M 對事物要有自己嘅主見同判斷力。對 SM 同埋生活有全面客觀嘅認知，先至能夠喺兩者之間自由。頭先又冇。要讓主奴關係行得遠啲呢，最好嘅辦法就係唔好問，唔好講，專心嘅做好自己。佢係上帝嚟嘅喎。
學識得放低，學識得知足，慢慢咁樣行入去主人嘅心入邊。佢前面先叫人哋喂，你自己做好啲啦，跟住後尾話哦，唔緊要嘅，你只要做好自己就冇事㗎啦。即係成篇佢自己都會自相矛盾一番咁樣。係啊，我覺得佢後面嗰段呢，就應該戴翻好個頭盔咁樣，費事俾人鬧得咁金。所以我覺得係經典嚟呢段嘢。佢係明知係有少少付出唔對等，但係佢想操控到對方接受佢所有佢想嘅嘢咯，咁樣咯，好多時。其實呢段嘢呢，你覺得信嘅人會係所謂嘅主定係奴呢？我真係理解唔到，等於呢收到啲行騙嘅 message 或者電話，你都咁都信啊咁樣，但係又真係有人會信嘅喎咁樣，所以我唔知道。我估呢，佢係如果一個奴見到呢篇嘢呢。即係如果佢係比較有自信少少嘅奴呢，佢哋係知道佢做緊咩，或黐線嘅呢個人。哦，呢個會唔會係有我頭先講騙案啊嘛？就係嗰啲騙案嘅做法呢。佢其實呢篇嘢唔係俾你聽嘅，佢就係俾個1/1000唯一一個人聽。咁佢中呢，佢就會食晒佢嗰啲嘢啦。係啊係啊，但係咧食嗰個人呢，因為我哋大概知道佢做緊乜啊嘛，食嗰個人呢就好慘啦。哦，佢又會跌咗入去啦，又會有少少沉澱原理啦，所以佢就會好慘啦，又走唔到出嚟咁樣啦。brand 自己就係話係我做得唔好，所以我主人先唔要我。哦，係喎，佢信晒㗎嘛。我做得唔好，我主人先至唔陪我。其實呢個 BDSM 係雙方㗎嘛。係啊係啊。即係唔係話其中一個人做得好或者唔好先至可以走落去嘅關係。但係呢，好多時呢，新入門嘅人佢好夢幻化嗰樣嘢，所以呢，佢哋呢會追啲好勁嘅多嘛、神多嘛或者點啊，咁就會好造就到呢啲咁嘅類型嘅嘢咯，就冇咁極端嘅，好多時都會影響到自己嘅 judgment 啦，我會話。我諗起呢，因為譬如中文嘅 BDSM 文章呢，其實唔多嘅，好多時係台灣嗰邊嘅，譬如技巧性啲嘅文章，係教學上嘅嘢。例如你一段關係應該點維持啊，或者係做啲咩準備嗰啲技巧性嘢。咁咧，我哋有時睇英文係比較多嘅啲文章，但係如果中文就好少嘅，有一兩個就好出名，專係喺個 blog 度寫中文文章嘅人啦。我啱探索入圈嘅時候呢，我都有睇佢哋嗰啲嘢嘅。嗰陣時呢，我唔識分呢，我就會覺得係啱嘅。當你過咗一段日子呢，你就知道佢其實根本就係入邊好多錯嘅，即係好似你咁講咯，一半啱一半錯咯。佢個目的係混淆你啫嘛，其實。係啊，跟住佢就攞咗個權威，跟住啲人呢就會可能 forward 佢啲嘢啊，然後好多人就會相信咗佢個套。自己的事自己做決定，唔好交俾人哋。但係新人嘅時候可以點樣做呢？留意啲 half truth 咯，我會講一半嘅真實。嗱，一半嘅真實有啲佢可能真係漏咗嘅，但係呢，有啲一半嘅真實呢，佢講俾你聽嗰時呢，佢都預咗你會諗錯嘢㗎啦。咁呢個就蓄意講大話啦。但係其實你對於 BDSM 唔熟悉嘅時候，你都唔知邊啲嘢係真㗎。唔係，我覺得你保持住自己個分析能力呢，就會見到㗎啦。即係可唔可以講話唔好100% 信晒嗰啲嘢？你點都要分析下啱唔啱啊，或者嗰啲啊，或者攞翻基本咯，就 consent 咯，你即係重視啲自己嘅自主自由咯、獨立性咯嗰啲咯。都係嘅，就算嗰個人同你講話佢玩咗幾耐，或者佢係一個 dom 嘅身份，或者係點樣，其實佢講嘅嘢你都要分析。等於我而家都唔可以同你講話，我一定係最啱嘅，你信晒我咁樣，你都要有分析能力，諗我講嘅嘢啱唔啱嘅其實。但係你頭先話一個玻璃咁樣睇穿我。好驚唔係你嗰個文，我而家咁你咪可以分析咯。唔係，我覺得自己好似冇着衫一樣啊。可能你真係冇咧。好恐怖啊！呢件事，連我頭先食咗咩，你都見到我個胃咁樣，黐線。係啊，你個直腸有啲屎喺度。乜嘢啊？你哎呀，好唔優雅，我覺得你個人。我有透視力嘅喎，我就係透視到嗰個位。咪諗下先，你睇穿嗰個人透明嘅，咪住，我好似搞錯啲嘢。要睇個透視力去到咩距離咯？唔係我搞錯啲嘢。咁你講 BDSM 定講透視力㗎？而家？唔係你睇我好似玻璃咁透明㗎嘛？即係其實你前面根本冇一個人喺度㗎嘛。其實玻璃唔係完全透明嘅，佢係有個透明度嘅。而家又講玻璃。越扯越遠。我哋今日嘅總結其實你頭先係咪總結咗啊？總結好似冇乜總結喎。咁我覺得帶眼識人咯，帶眼識人咯，同埋互相尊重咯，同埋大家傾嘅嘢冇定案嘅，你中意幾多就幾多啦。通常好多人都中意一個咁，但係一對一咁樣，但係唔好諗住應承咗之後去
改變人哋咯，你即係一開始講明咯，或者係就算中間有啲咩傾好咗，可能有問題都要再傾咯，唔好驚好似反口，但係其實協商係任何時候都要做嘅。同埋唔係話只可以一主多勞咯，你可以一勞多主都得嘅，其實。多勞多主。呢個世界好活嘅。又或者其實唔一定係主勞關係一主冇勞都得㗎，一勞冇主都得。唔係呢個世界好多人都係咁嘅，好可憐。你咁樣講完之後，好多人喺度喊喎。唔好喊，唔好喊。好啦，祝大家早日揾到你嘅伴侶啦。OK， 揾到都希望快樂美滿啦。係啊，傾好啲啊。好啦，拜拜。好啦，拜拜。